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收到一個好正嘅禮物喎，from我嘅屋企人嘅。咁佢其實係一罐咧鮑魚啦。咁佢好簡單，因為啱晒我呢啲懶人啊。你只要咧嗱，俾你近鏡望一望咧，係咁樣嘅，係澳寶牌，係香港嘅牌子嚟嘅。咁我其實打開佢咧係好快。呢度有一個好易開嘅嗰啲拉蓋嗰啲罐啦。我哋試一試。咁就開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入邊有好多嗰啲蠔油醬啦，你可以就咁樣蠔油嘅汁倒咗佢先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夾起啲鮑魚。咁呢啲一罐鮑魚咧入邊有4隻，雖然就唔係好大啦，但係咧夠晒一個人嘅一餐 quick meal。擺喺度啦，有大有細嘅，大啲。剩翻嗰啲鮑魚汁咧，就倒喺呢度先，因為一陣間會用得翻嘅。咁擺喺度啦。咁然之後就去準備一啲麵嚟餸我呢個鮑魚。我哋咧會通常都落翻啲菜啦，就算 quick meal 都要有啲營養均衡噶嘛。但係就唔使煮太耐啦，大約10-20秒就要攞翻上嚟啦，我諗，咁咪就唔脆㗎啦。OK， 見到佢脆綠晒咧，就可以拎翻上嚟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煮緊麵嘅時候咧，我哋先整埋嗰個汁啦，咁就要喺個罐頭度攞出嚟之後咧，要倒落去翻熱。咁見到佢差唔多滾滾地咯喎，咁你擺翻啲鮑魚落去啦，因為都要翻熱一下，但係千祈唔好擺得耐，只可以擺一陣。等佢中間都比較暖，先到拎翻上嚟啦。嗰啲水佢啦，啲水就唔好味嘅，要有個汁先至好香噶嘛。咁我個麵又煮好啦，我熱辣辣嘅鮑魚咧已經 ready 啦。咁我哋將佢砌好先。簡單得嚟又隆重嘅鮑魚麵就完成啦，加翻少少裝飾啦。呢隻咧係魚槍海味有最大隻嘅鮑魚，係就係呢一隻嘅罐頭入邊嘅。咁我哋將佢 slice 咗佢啦，然後擺落去。澳寶牌咧，仲有其他唔同嘅即係鮑魚嘅大細都有嘅。咁佢有啲係一罐一盒一粒㗎啦，有啲就有4隻嘅。咁大 size 啲咁樣。咁如果你有興趣試佢哋嘅產品咧，就可以去翻呢個佢哋嘅 website 啦，同埋 WeChat 嗰度咧都會有揾到嗰啲資料。